Go shoot！ 呢個係我設計嘅陀螺發射器，呢個係我整嘅陀螺，我而家就要挑戰你。Go shoot！ 輸咗，就一翼咁樣咧，就可以做到呢個陀螺發射嘅動作噶啦噃。分咗做3層嘅設計啦。點解會加呢啲螺絲落去咧？因為咧得個20幾支，好似唔係好夠，加翻個重量咁樣啦。咁我而家呢個陀螺咧就係大概50支左右啦。咁我哋咧就好似正版咁樣吸落去啦，然之後扭一扭。因為我係左手嘅，就決定兩邊都裝晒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弓嗰個雛形啦。首先咧就設計咗呢一個形狀先，整完之後咧吸落去咧，扣咗少少位啦。去做啲棘住嘅動作嘅，我係整一個叫做木嘅弓咁樣嘅，咁所以咧我今次都用咗 PLA 木嘅材質啦。咁我都設計咗一塊掩啊，咁去遮住佢，防止咧我哋拉嗰陣時咧唔小心一嘢拉咗佢出嚟。咁我哋呢度棘住㗎嘛，咁我哋就可以做到一個發射嘅動作㗎啦。